Hello， 大家好，早晨，多謝大家收睇 PR1 Media 嘅節目，我係主持 Stella 李慧芬。今日早榮幸請到永豐金融集團嘅資產管理部董事總經理阿 Mark 同我哋做呢個嘅訪問嘅。嗱，咁我就要講下個見到阿 Mark 嘅話，當然梗係要講下，喂，近排個市況啦，係咪先？你見到美股，喂，其實由45,000點嘅水平咧，咁係咁跌落嚟喎。嗱，不如講下俾佢聽，就係點解45,000點真係升唔穿，一定要跌落嚟咩？真係冇嘢可以撐得住佢咩？我諗其實美股咧，公道講句，過去嗰10幾年咧，金融海嘯後嗰個量寬啊、超低息嘅環境咧，係令到大家一路水漲船高。咁但係水漲船高之中咧，佢係非常之明顯地咧，特別於受惠一個因素，就係佢嗰個科技股帶動得到，大家覺得冇得替代啦，係嗰幾隻7隻就7隻啊，嗰7紅。咁然之後咧就個股市又可以燒錢幫佢，咁燒錢亦都燒到個技術出嚟，咁即係成為一個你可以係自我實現預言啦，一個良性循環。最終係令到咧越嚟越多人投入落去個美股，即使當其時大家都覺得哇其實都係貴喎，用好多量度嘅標準市盈率啊或者其他嘢去睇，咁但係咧唔買又唔得，買咗你又唔敢走，走咗你又驚走寶，係咪？即係你買得遲，你亦都驚執輸嘅。咁喺過去嗰10幾年一路都係呢種心態，直到幾時有改變呢？就真係今年特朗普上場，重點就唔係佢上場，而係佢上場嗰一日，咁就係中國咧就出咗個 DeepSeek，係啦，有咗呢個之後，大家發覺嗱，我唔論佢係咪真係600萬搞掂啊，我又唔論佢係咪真係唔使咁多張嗰個算力可以做得到啦，咁但係就算打個折，你都係仲係勁嘅，都仲係我當我唔完全取代得到你，都可以話。我有另一個途徑可以用一個比較低啲嘅成本，做到差唔多嘅嘢，或者集中做某一樣嘢咧，你哋都驚嘅。咁所以就大家話終於有個理由啦，話美股嗰度咧，我就算唔賣原本嗰啲咧，我新錢都唔會咁擁入去。咁就反而會買翻多啲港股啊、A 股啊，大家有個咁樣嘅動作出咗嚟。咁其實呢個動作咧等咗好耐㗎啦。其實過去嗰幾年一路大家都話。幾時有均值回歸？嗱，即係你話升得多嗰啲要即係慢慢落嚟啊嘛，係嘛？即係落得快脆嗰啲你要鬥翻上嚟。其實呢個係好正常嘅一個情況，只不過咧用好多年都做唔到出嚟。咁而家最終有咁情況咧，舊年恆指升咗17%，咁今年我相信都會繼續做好嘅，即係未來嗰幾年，因為通常咧我哋睇翻股市往常嗰啲數字咧，全球嘅股市都係㗎啦。如果佢係一個趨勢嘅話，咁往往可能維持1至3年嘅逆轉咧，可能由第3至到第5年咧就會逆轉。咁如果用呢個角度去睇，咁港股應該 OK 啊。今年即係第2年計啦，即係2026年啦，起碼即係可能玩多2-3年，由呢種咁嘅均值回歸。其實都唔係淨係佢，唔係淨係 A 股同港股，甚至近排你見到啲資金都係會向咗譬如歐洲。咁反而咧就係之前嗰1-2年同美國一齊好旺嗰啲。日本啊、台股啊、印度啊嗰啲咧就有翻啲回吐，咁我諗呢個係一個比較正常嘅做法啦。咁只不過美股就真係好似頭先你講咧，好似上唔到，因為嗰個形態上面大家都認住佢貴啊。啊，你諗下，即係美股一大部分咧就係由嗰幾隻撐住，然之後咧全球股市咧7-8成嘅估值就係由嗰幾隻嘅組成嘅美股撐住。咁我諗呢個係。相當唔健康，咁而家就翻去一個比較正常啲嘅情況去睇咯。嗱，我聽你咁樣講嘅話咧，我就覺得就係開頭我就諗住咧美股可能喺45,000點有啲嘅阻力嘅時候咧，可能做翻個回吐啦。但我聽你咁樣講完嘅時候咧，我又覺得哇，好似唔係淨係回吐喎，因為過去10幾年都係靠呢個嘅科技股去帶動啦，同埋就係撐住佢升上邊啊嘛。而家你係俾中國嘅 DeepSeek 咧係打破咗佢嘅神話，即係大家會覺得地方原來我過去嗰10幾年買佢係傻嘅。我諗點講咧，就會遲一時比一時啦。即係你以前可能未有個替代，未出到嚟嗰陣時，即係話我唔幫襯你都唔得，或者係明知係燒錢都要啦，係咪？因為即係你唔燒人哋燒咧，最終燒到個夢出嚟啊！有個即係有啲人又話唔係市盈率啊嘛，係市夢率啊嘛。即係啲錢又未到咁，但係而家有一個替代品嘅時候咧，大家就會好理性、好客觀咁諗一諗。喂，如果真係打個折頭，呢邊都做到差唔多嘅嘢咧，咁就唔會咁樣燒錢法㗎咯。同埋最緊要一個好大嘅分別，講緊10幾年前係量寬嘅年代、超低息嘅年代、零息嘅年代，
而家即係少極嘅正數嘅利率，無論係名義利率定係實質利率啦，正數嘅通脹，咁你都有個正數嘅即係最低限度嘅要求回報率啦。所有嘢你擺喺銀行個利息都有少少啦，係咪啊？咁我諗。成個玩法同之前會有唔同嘅。係啊，嗱，你講開嗰個嘅息口啦，由之前講嘅零利率，咁啊升到上去最高就5厘幾啦，而家叫做開始即係舊年開始減息啦，減咗3次啦，咁今日去到今年咧，預計都會繼續減嘅。嗱，預計就係因為特朗普咧，佢嗰個政策咧，其實就大家會擔心，而個通脹可能會重臨，因為睇翻近期啲數據嘅時候咧，係市場上面好多人都認為出年嗰個嘅通脹可能去翻4點幾，哇4點幾嘅話，其實唔應該減息嘅喎，應該係加息嘅喎，係咪先？嗱喺咁嘅情況底下，其實你會去預期就話，究竟真係減息定加息先？第二地方就係，如果無論佢減息好加息好，咁嗱美股我哋已經唔使再去諗嘅啦，咁啊會啲人會投資咩咧？除咗港股同埋呢個嘅 A 股之外，仲可以投資其他啲咩嘅產品咧？我跳過晒頭先個推論，我直接就講個答案就係買金。係啦，點解咧？因為其實你見得到咧，近排就算即係好多嘢升升跌跌都好咧，個金價慢慢逐步上嘅。自從你係啦，冇錯，即係自從現貨金你而家又做緊高位出嚟，自從特朗普真係1月20號上去之後咧，佢都冇乜點停過一路升。另一段時間其實升咧，就係佢競選嘅期間，反而係佢選到啦，真係即係個結果出嚟，一路到佢正式就職之間咧，係一個整固嚟嘅。咁之前舊年有大段時間做嗰個新高出嚟咧，主要就係憧憬係美聯儲係會減息，咁最終減咗3次啦。係。咁跟住，但係美聯儲又話唔得喎，我哋都可能提早要完成個減息週期啊，咁樣個通脹仲喺度喎，咁我數據為本，咁我都還唔到事係咪？即係嗰啲咁嘅心態。咁但係今次係比較特別啲嘅，自從佢呢個關稅出咗嚟之後咧，佢唔係淨係佢話關稅佢打人噶嘛，人哋都反擊噶嘛，係嘛？咁而家就話全世界混戰咁，尤其是佢個做法，佢唔係淨係針對1兩個。全部拉著全所有國家，即係朋友又好，盟友好，總之你即係都係做噶啦。咁呢個形態咧就比較麻煩少少，就係咁你好容易想像就係有咗呢個關稅，唔論佢最終傳導到去個物價指數嗰度有幾多都好，因為大家知道一隻鑊兩隻耳，一人攞一邊，咁唔係出口嗰個俾晒嘅，又唔係入口嗰個俾晒嘅，咁但係你最終喺個指數上面會反映出嚟，咁所以而家。鮑威爾最新嘅講法就係佢要好小心分辨清楚究竟邊部分嘅通脹係嚟自關稅，邊部分唔係，但其實好難嘅。係啦，你點分啊？好難分嘅。咁但係最明顯一樣嘢就係我唔論你邊樣係，但係你生意一定做少咗。係啊。咁生意做少咗，企業個投入少咗，就業少咗，消費者少，即係消費少咗，咁你總需求下降，經濟增長放慢，咁最終個效果係咩？最終效果就係分鐘。某程度上係會抵消咗通脹壓力嘅呢方面，咁所以佢先夠膽講今年都仲會預期係有2次嘅即係減息嘅空間，因為如果你頭先正如你頭先所講，如果你一方面你預期個通脹上去，係啊，咁冇理由即刻減，但係因為佢另一邊上佢話俾你聽，我預期個經濟增長都放慢嘛，咁所以佢就兩者咁樣稱完之後咧。有少少係要即係補翻個底咯，從呢個角度去睇。咁但係我諗未來一段時間係比較麻煩啲咧，就係個經濟增長咧，佢唔係淨係個別一個地方，即係唔係我美國對加拿大或者美國對中國，而係全世界大家都做差唔多嘅嘢嘅時候，即係大家知道貿易就係雙方面都係有好處先做嘅啫，如果唔係根本做唔到啦。咁而家就話明明有好處唔做。咁結果就係大家增長放慢啦，大家個消費者個好處都會減少啦。咁未來幾年我相信呢種情況都會持續，同埋有關呢種政策嘅不明朗因素繼續困擾企業家。我睇唔到跟住幾年點樣，跟住投資者咁好自然地，我即係喺股市上面層面上面都係，咁我唔知點樣。咁消費者都麻煩嘅。咁我諗未來嗰幾年咧，唯一真係可以幫到大家咧，就係你要有個避險嘅意識。所以點解話？金係從呢個角度去睇，因為第一件事，如果佢肯減息咧，咁你持有實金嘅機會成本係降低咗。咁第二件事就更加重要咧，就係你貨幣政策層面上邊啊，或者係你從避險角度去睇咧，而家你揀啦。你如果之前都，我就算唔計 DeepSeek，一有個經濟增長放緩嘅，你美股都應該要即係落翻少少啦。係啊。咁股市普遍會有壓力嘅。咁然之後，我當你減息，咁原則上對於你美匯本身。亦都有壓力，咁我即係留翻你講，因為你係專家㗎。咁跟住你再剩翻咩？咁你債你睇唔到佢而家話，雖然你見到特朗普做所有嘢都係話，
我希望喺外邊咧收到幾多收幾多，要俾錢就盡量唔俾，咁盡量咧就希望填嗰個財政黑洞，但係佢呢個黑洞係由40幾年前做落嚟㗎，我唔相信佢冇錯係嘛？你炒兩個人就可以即係做得到，或者你即係做少少功夫可以做得到晒，我就唔相信嘅。咁所以從呢個角度睇咧，我會覺得佢股匯債都麻煩㗎啦。咁不如黃金，即係作為一個即係你實物資產。咁如果你貨幣政策配合嘅，咁水漲船高，就算唔係貨幣政策嗰個逐利嘅因素都好咧，你從避險角度，咁我相信都係適合。係啊，嗱。金價其實我相信都近呢2年嘅時候咧，好多人都會提升，因為佢個成個勢頭都係升啊嘛，係。咁嗱，其實我估唔到佢咁快升穿3000，我諗住佢點都回翻深度少少先再升穿3000嘅。咁但係已經一下子就升穿咗3000蚊啦。但係嗰個勢頭咧係未停過，仲會繼續。嗱，我覺得見到市場上面啲人咧，佢哋係唔係淨係話炒黃金咁簡單，即係純粹係一個嘅炒賣嘅角色。我見到有啲人咧淨係買賣實金過。咁我知道你公司咧都有做呢一個，可唔可以講下個操作？因為實在太多人都問咧，喂，我買賣實金，我咪走去金鋪度買，咁你又要即係蝕嗰個嘅息金嗰個嘅嗰個價位啊嘛。咁其實你哋係點樣做法嘅咧？我想問下。其實好簡單嘅，因為我哋會見得到咧個市場上邊咧，正如你頭先都話齋啦，唔同嘅投資者咧，佢個需求有啲分別嘅，即係譬如你話好故老相傳，以前可能真係喺珠寶首飾嘅層面。我真係要息金，或者你真係我送對額俾人啊，或者你係即係過時過節啊，有即係嫁娶需要嘅。咁但係除此之外，如果你作為一個儲備嘅，作為一個即係我可能每個月出糧都買啲，或者每季每年你一個定時嘅，你覺得中長期睇好佢咧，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咁頭先你講嘅其中一個，你可能有火耗，有其他嘢啦。咁我哋亦都有見及此咧，其實就會係一個類近於金融操作嘅形式。其實好簡單，你開個戶口。咁有咗呢個戶口之後咧，咁你其實可以24小時咁樣去操作我哋嗰個實金易嘅戶口，係基本上你唔需要等金鋪開門，唔需要甚至唔需要等銀行，有銀行要放假，咁你係自己喺上網已經係可以操作得到。咁亦都即係當然你可以透過安排預約，咁然之後你話你要提取實金咁去提取啦，咁有一定嘅即係呢個程序去做啦。咁但係非常之簡單，即係基本上正常而家大家人人用開手機全部都識㗎啦。咁係一個咁嘅情況，咁同埋你報嘅價錢亦都係最新，你見到市場有乜價你就攞，你啱就撳落去。咁其實係一件幫投資者或者幫普遍即係市民啦，佢係有嗰個需要嘅時候咧，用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去操作，同埋係即係最透明度最高、效率最高咁樣去做，即係你唔會話有太好襟時、好複雜嘅嘢，令到要去跟尾咯。咁呢個係我相信我哋會係即係為投資者或者為消費者咧係提供個方便喺度。當然啦。即係咁講，我唔係話其他地方就唔好咁，但係只不過即係你就你自己需要咯。即係譬如有啲人可能佢真係我真係要有個設計用嘅一個咁樣嘅珠寶首飾嘅，咁即係有嗰啲渠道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如果你話唔同嘅重量，唔同嘅即係你可以話係唔同嘅 spec 啦。咁其實我哋都即係好歡迎大家，即係你見得到係好多選擇可以俾。哇！你真係好方便喎，因為其實以前即係。喺我嘅認知嚟講就係我係要去金鋪或者係最多就係一啲嘅鋪頭度嘅時候咧，就買一條條實金，即係金條或者係即係個金塊啦、金粒啦，有啲去買就係而家你都係唔使，即係話直情係通過個 Apps 已經係可以就去買埋呢樣嘢。咁如果買咗之後嘅時候咧，咁我儲咗喺嗰個嘅我嘅 account 度啦。咁如果我話我想提實金，我覺得好似咁又可以去提實金咁樣樣喎。咁其實真係好方便喎，完全打破咗以往嗰個嘅做法嘅喎，係。因為我哋其實呢樣嘢都即係做咗好幾年啦，咁事實上我哋見到長期嘅需求咧係喺度，咁同埋你而家見得到咧，唔係淨係話我以前就可能覺得係老一輩，老一輩咧就係你即係儲啲金啊，即係而家都唔係淨係嗰個古仔，以前就話我儲啲金打仗，即係或者係淨係嫁娶，而家就唔係，而家我會覺得咧喺成個分散個風險嘅組合裏邊咧，你可能除咗股票啊、債券啊。仲有啲人有地產啊、保險啊，有啲人係會有另類投資、藝術品啊，咁當然商品包括埋係即係黃金啦，或者有啲人可能係加密貨幣。其實我哋而家將成件事係睇到好闊嘅，咁佢作為其中一部分，我唔係話你淨係買佢，但係你作為成個部分嘅即係成個大嘅一個組合裏邊，你一個小嘅部分咧，
咁佢可以某程度上係幫你降低同其他資產嘅相關度，咁即係簡單係佢個組合嘅風險降低咗，但係個中長期回報係上升嘅。咁我諗呢個係我哋現代化少少，我同後生仔講。其實佢哋基本上都會明白啦。係啊，哇！今日真係好多謝 Mark 咧，你真係介紹咗一個好好嘅投資渠道俾我同埋俾啲觀眾啊。咁今日就多謝係永豐金融集團嘅 Mark 啦。咁亦都係希望大家就可以憑住我哋呢一個嘅節目咧，就知道多啲嘅金融嘅資訊啦。咁今日多謝 Mark，多謝你。Thank you, Stella。多謝大家，拜拜。拜拜。